經歷咗2個星期之前見紅，終於好不容易咁樣熬到啦，足月呢一日。呢個媽媽今日去做咩咧？今日去產檢。產檢。但你哋唔好鬧我啊！佢自己揸車去產檢，或者係自動請纓佢自己揸車嘅。我而家身壯力健，穩步如飛，我係咪唔揸得車咁？你而家唔好牙刷啊！2個星期前你真係唔揸得車啊！我星期前嗰晚見紅，嗰晚我諗住未咁快啊，未足月，跟住嗰晚食飯飲咗啖啤酒啦咁，跟住佢行出嚟同我講話：老公啊，有啲見紅啊！我話咁點啊？你就好似今日狀態得唔得先？狀態得你自己揸車去醫院啦，我喺附近陪你去啦咁。嗰晚仲有咩日子啊？世界盃決賽，我話我幾驚，我喺嗰個你做一產監嗰時，我門口睇緊 F1，仲要睇緊世界盃啊！我 feel 到啦，呢個係我嘅隊友嚟嘅。我都係你隊友啊！我 feel 到啦，即係好多時候可能呢啲咁關鍵嘅世界盃啊 F1 嘅情況底下，佢係撐我嘅。係啊，即係到時候以後出咗世之後咧，爸爸今晚去睇實歐冠，你唔好睇啊你！翻嚟抽我咁我唔得，我要發展呢個係我隊友，係咪洋洋？我哋係咪隊友先？開手指尾。你揀世界盃定係揀我啊？我揀洋洋。我想去買排隊包包，但係未買過排隊包包。要分個轉頭買排隊包包。去停車場停嘅。係啊，我知道啦，停車梗係要去停車場啦。好在呢部車開起身都夠舒服，我啲大肚婆呢啲支撐位啊，都各方面都幾好。爸爸，爸爸。你睇呢啲空間幾就手，喺度隨時咁掹張紙出嚟都。你知唔知唔需要喺我爸爸部車度咧去質疑有冇紙巾嘅，隨時隨地都會有紙巾嘅。呢架下邊我就放晒紙巾同埋放晒嗰啲濕紙巾，隨手就攞一張俾佢落邊。好彩呢部車嘅內飾冇咩異味，仲有菱格楯，對孕婦啊對小朋友都好友好嘅，所以我先放心俾佢哋大人細路一齊用嘅。醫院夠近咧，真係好方便嘅。我平時就一個人行過去咁啊，當散步咁樣就做產檢啦。見紅2週之後呢，個感覺越陀就越穩，繼續做翻啲常規檢查，照下 B 超、驗下血，跟住再翻屋企坐等發動。